齊桓。咁顧名思義咧，就係講齊桓公噶。咁咧上集就講到齊桓公九合諸侯，一匡天下啦，齊國嘅霸業就達到頂峰啦。咁但係人咧畢竟會老噶，咁齊桓公步入晚年嘅時候就寵信奸佞，包括有開荒易牙同埋樹雕啦。咁咧而管仲亦都病逝，咁而鮑叔牙咧亦都因為一啲小人咧而離佢而去。咁最後咧齊桓公咧就被奸人所害，就不得好死嘅。蕭生啊，我哋呢集咧最緊要咧就係講下嗰3個奸佞喎嚇。咁咧呢3個咧就你解釋一下俾大家聽，每人做啲咩嘢？咁我就係記得易牙咧就係一個廚師嚟嘅嚇。咁另外嗰2個咧就唔係好記得啦。係樹雕咧就話咧佢自宮進宮，因為咧即係你男人唔准進宮啊嘛，佢要服侍佢就進宮。咁佢入到去就做服侍齊桓公嗰啲嘅。做太監自己即係咁樣。咁咧易牙咧就話煮咗個仔俾齊桓公食。咁咧呢啲咁嘅嘢啦嚇，係代表性人物啊，即係我哋所謂嘅 icon。代表性人物，事實上係唔係咁咧？即係非常值得懷疑咯。即係因為點解咧？每人嗰啱係代表咗人嘅一種嗜好，即係話女色，其實樹雕即係代表咗齊桓公。如果唔係有好多妾侍提防人，就唔需要做太監啦，或者中意食嘢啦，即係代表咗一種物慾。咁呢個係個太過典型化咗。歷史上會唔會咁即係有一樣咁典型咁明顯嘅嘢咧？咁呢個係一個懷疑嘅，呢件事係值得懷疑嘅。不過 anyway 咧就係咁樣，即係話咧齊桓公咧係一個可以為善可以為惡嘅人，即係話咧你輔導得佢好咧，佢咧就可以係一個好嘅獲得。如果唔係咧，如果附近咧有啲小人咧，就可以令到佢咧就成為一個管理得唔好嘅皇帝啦，即係咁樣。咁會唔會係關係到佢咧已經即係做喺佢年輕嘅時候咧就已經做好齊國嘅霸業啦？咁覺得年老嘅時候就無欲無求，咁所以先至掛住即係呢個當然咧係有少少咧就係驕傲啦，有驕傲，然後咧就放縱自己，咁於是咧呢啲人咧就即係有機可乘啦。咁當然有一個好出名嘅例子，後來你讀歷史後來見到嘅就係唐玄宗。唐玄宗咧早期咧呢個開元之治，姚崇宋景係其實咧係唐朝嘅巔峰嚟嘅。佢益釋杜甫詩話：益釋開元全盛日啊，小邑猶藏萬斗粟，粟米流之粟米白，家家倉廩皆豐實，即係繁榮到不得了嘅。而係到咗開元嗰陣時候，開元嗰陣時咁繁榮，到咗天寶嗰陣時候咧，就可以咧一敗塗地，令到唐朝。因為寵信咗冇咗姚崇宋景，寵信咗一個李林甫先。然後再信一個楊國忠，即係咁樣。咁咧呢啲人咧亦都係做咗晚年啊，好容易咧就係驕傲，由驕傲咧就而係你個人一驕傲咧，人哋擦下你鞋，你咪容易做人計咯。即係好似乾隆晚年信和珅呢個咧係一樣。係咧，我想問下咧，就係咧嗱，我哋平時睇其他嘅一啲古代嘅劇集啦，咁咧個皇帝身邊咧總係有太監嘅，但係咧其實呢一樣嘢咧係幾時先出現咧？因為譬如我見到其他集咧就冇乜點講到有呢啲咁嘅自宮入去宮嘅人啦，咁而齊桓公身邊咧就有一個啦。其實幾時開始？太監其實已經一樣子人啊，以前又即係太監叫子人。咁其實咧就好早已經有嘅嘢。凡係咧你去到有好多妃嬪嘅時候咧，咁你管理啲妃嬪有啲男人做啲嘢㗎，咁容乜易嗰啲男人又同你啲妃嬪有問題咧？係咪？咁於是咧就開始咧就需要呢個太監啦。所以宦官啦，其實就咁樣，即係中國咧，其中歷朝咧都係話宦官之禍嘅。其實因為宦官咧就親近皇帝咯，即係呢一個係，於是假借皇帝嘅權威咧嚟到做壞事咯。咁歷史上咧對咧頭先嗰3個咁嘅奸佞咧有啲咩評價咧？咁當然係話佢哋好衰啦，但係即係歷史上係咪即係真實歷史係咪咁咧？呢個我覺得值得懷疑嘅，係有值得懷疑嘅地方。因為太典型。係應該太典型啦，係。咁就係呢一個當然啦，另外咧歷史上啦即係有姬平呢一個管仲啊，就認為咧，即係齊桓公最後咁樣收場咧，管仲都係要負一定責任㗎。好啦，大家聽完咧，蕭生講到齊桓公寵信嘅3個奸佞嘅故事啦，咁我相信大家都好想睇下究竟真實情況係點樣㗎啦。咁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先啦。